偉死咗啦，理解噶嘛偶像？點解我耶穌都留唔住佢，我話嘅。我有自己嘅原則，我就唔想成世俾人撳住嚟打。我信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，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點解要殺咁多無辜嘅人？點解無辜？你夠我哋無辜？為咗邊個撲心撲命破埋案上到庭，你只需要講一句，我哋5個都唔會坐監，但係你放棄我哋，係你親手送我哋入監㗎。入到去每一晚就會有一啲我哋親手捉嘅犯嚟揾我算賬，呢啲啊呢啲啊呢啲無辜。你唔好以為你喺庭上面講一句真話，你好清高好正義，你維護個賊你都唔保護翻兄弟，何來賊嚟啊？法庭本來應該係一個最公平公正嘅地方，但係今日有啲權貴恃住自己有財有勢，行為卑劣，視法律如無物，打橫咁坐咗喺度。以前啊，個個都話法律面前人人平等㗎，今時今日人人都改口啦，話法律面前窮人含撚啊！我就睇下今日邊個含撚。